咁啊，今日啊買豬手啦，咁啊揾到阿偉哥啦，豬肉神啦。喂，豬手點樣揀好咧？好簡單啫，薄皮多肉，嚿骨越細越好。你唔好理佢大定細，有啲好大隻，啲骨大咧，咁你冇用㗎，你冇肉食啊嘛。係。有啲好細隻，但係嗰啲肉仲多過你骨大嘅，咁你要揀嗰啲薄皮咯。係。就咁你梗係同啲豬肉佬老友嘅，好似你呢啲咁啊，梗係刮乾淨啲啦。咩毛都冇啦。咁你豬手有個要訣嘅，翻去出水記得出耐啲。係。出去4-5個字都唔怕。咁隻豬手就好味㗎啦。知道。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咁你頭先都睇到啦，今日咧我哋係炆豬手嘅。咁啊，當然咧，呢個炆豬手啊，真係唔會咁寡啦。我哋咧會用埋呢一個栗子啦，即係秋天係最啱食嘅一個栗子啦，同埋咧加埋呢個冬菇嘅。哇！唔該，2碗飯啦，真係好正啊 ！OK， 好啦，我哋即刻開始做呢一個炆豬手啦，喂！嗱，其實咧豬手咧，即係豬嘅邊一隻腳咧，有好多人咧都唔係好知嘅噃。嗱，講俾大家聽啦嚇，豬手咧其實咧即係佢前面嗰兩隻腳，豬腳咧就係佢後面嗰兩隻腳。嗱，點分啊？手用嚟搲嘢噶嘛，咁啊梗係前面嗰隻啦。記住啦，以後豬手係前面嗰隻啊。OK， 咁咧豬手咧其實咧嗱都幾污糟下㗎，因為咧話晒都係踩住地下噶嘛。咁於是乎咧，我哋就算咧喺街市度買啲新鮮豬手翻嚟咧，我哋都要沖洗咧好多次嘅。呢一個咧我已經沖洗咗3次噶啦。咁啊當然係污糟嘢啦。咁啊仲有咧有陣時咧佢斬開嗰陣時有啲碎骨㗎。咁於是乎就要清洗得咧好啲，先至再攞去出水嘅。OK， 好啦。咁啊出水咧，我哋都教過大家啦。其實咧就應該係凍水出嘅。咁啊點解會凍水出咧？就係因為咧佢慢慢咧用啲熱力咧，將嗰啲污糟嘢咧慢慢咁逼出嚟嘅。因為你如果係熱水即刻落嗰個豬手，嗱我都解釋過噶啦。咁佢咧啲肉咧會即刻縮埋咗一齊。咁一縮埋咧啲污糟嘢咧就唔會喺入邊滲出嚟啦。咁於是乎咧凍水去出水咧，就係最好嘅。嗱，假如你係買一啲急凍豬手嘅話咧，咁你清洗完之後咧，記住仲要用鹽水咧浸一浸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想將嗰啲雪水咧索翻出嚟啊。純粹咧就因為你放咗啲鹽水落去之後 ，osmosis 呢個反應咧就會將嗰啲水分咧抽咗出嚟㗎啦。OK， 急凍豬手咧就一定要用呢一個鹽水浸一浸嘅。OK， 好，開火之前咧放多2片薑落去，然後咧開火啦。豬手咧其實要出水咧出得耐啲㗎，咁可能咧大概要出成10至到15分鐘㗎噃嚇。咁你如果見到咧嗰啲泡浮晒面啊，咁嗰啲肉咧開始係縮啊咁樣，咁咧就 OK 㗎啦。將豬手出水咧係需要一段時間嘅，於是乎咧我就將個鑊咧放咗喺另一個爐頭，然後吉咗一個爐頭出嚟咧就做其他嘢嘅。我要做啲乜嘢咧？我就係要將啲栗子剝皮嘅。嗱，我曾經咧都喺呢一個栗子香菇飯嗰度咧做過一次剝栗子皮俾大家睇下啦。嗱，上次咧就有 comment 咧就教咧話你烚咗呢個栗子之後咧，咁你就用個毛巾咧捽下佢咧，咁嗰啲皮咧就會甩晒出嚟咁話嘅咯。好啦，今次咧我就試下用呢一個方法咧，睇下可唔可以將啲栗子咧更加快地剝皮嘅。咁我哋今次咧繼續咧揀咗好啱用嚟炆嘢嘅桂林鳶啦。OK， 好啦，咁啊水就滾咗咯，放佢落去啦。好啦，我就將嗰個栗子咧喺煲滾咗之後咧，再烚多咧2至到3分鐘嘅。而家咧我就熄火啦，跟住預備一條毛巾打開佢先。好，跟住咧直接咧從呢一個煲度攞啲栗子出嚟。好啦，跟住咧揾毛巾捽下佢啊。會唔會係唔係㗎？我真係未試過咁，試下睇下得唔得啦。真係出咗嚟喎！呢粒唔聽話喎。好，捽多陣啦。哇，又跌咗粒出嚟啦。我係咪太多咧？哇，好望一望先，一啲得，一啲唔得。都 OK 嘅。嗱，見到啦，呢度揾個兜裝住先。OK，good 喎。喂，咁呢啲點算啊？
再捽啊！好，再捽啦咁樣。嗱，我唔知係我捽得差，定係呢個方法係要捽好耐啊？定我做錯咗啲乜嘢咧？我歡迎你哋可以話翻俾我聽嘅喎。我又真係想學下，因為咧我不嬲咧去批呢一個栗子咧，我都係熱水啦，整咗之後咧，然後刀咧咁樣批咧，我就冇諗過其他方法啦。嗱，我而家試下其他方法啦。可能我係咪做得唔啱咧？係咪逐粒捽嘅咧？唔會啩？喂，咁點啊而家？哎呀，咁我咪要繼續用翻把刀啊！好啦，栗子咧我就批完啦，不過咧就用咗相配我平時用嘅時間，同埋咧就搞到有一條毛巾咧就污糟晒又要洗嘅。可能我自己做得唔啱啊，放得太多栗子啦。咁啊，但係咧我始終我諗都係跟翻我自己平時咧舒服嗰個方法去做啦，用快啲。But anyway， 栗子已經搞掂啦，我哋繼續做其他嘢咯。好啦，我哋咧就浸咗啲冬菇嘅，咁我哋咧喳淋咧就揾個鉸剪咧剪咗嗰啲釘佢先。好啦，咁啊今次咧我就會成隻冬菇去炆嘅，就唔會切開佢一半啊，咁樣咧好似靚仔啲咁樣啊嚇。好，跟住預備另外一個材料，咁啊就係陳皮啦。咁我預先咧已經係浸咗水噶咯噃。咁咧陳皮咧佢上面咧有啲潺咧就苦嘅，我哋咧就要用一個匙羹輕輕力咧刮走佢先。好啦，就係呢啲啦。呢啲潺嘅英文咧叫 pith，P-I-T-H。煮嘢學英文啊喂。好啦，咁我哋好輕力咁刮咗佢之後咧，咁就 OK 噶咯噃，收翻好。而呢個時候咧，我哋嘅豬手咧亦都出好水啦。好啦，咁你見到啲豬手咧，呢啲咧已經係縮晒啦，嗰啲骨啊、成啊，索晒入去啦。啊，呢啲細咗好多啦。咁同埋咧，你見到咧佢好多污糟嘢嗰啲泡咧已經浮晒上面啦。OK， 咁我哋咧就將佢放落一個兜度。仲未整乾淨嘅喎，我哋咧仲要攞呢一個豬手咧去水喉嗰度咧沖一沖水，再清一清佢，咁樣咧我哋先至會攞去炆嘅。OK， 好，沖佢，可能仲有啲碎骨喺度啦，咁你可以用隻手咧輕輕咁摸下，咁如果有嘅話咧，我哋就整走佢啦。呢啲幾多？呢啲？唔想要啊，費事吉到口啊。OK， 好啦，咁我哋預備炆呢一個豬手噶咯噃。咁啊，首先咧我哋整熱咗個鍋先啦，然後咧落少少油嘅，跟住我哋落薑，跟住然後有啲乾葱，然後落啲香葉、肉桂條、蒜頭，爆一爆先。咁呢個時候咧，你就會聞到咧，好多唔同嘅香味咧，係湧向你嘅鼻嗰度啦。哇，好正啦！聞到香味就啱咯噃。我哋咧就要將個火咧較細咗佢先，然後咧我哋就將我哋啲香料咧攞翻出嚟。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就要溶咗呢啲冰糖先咯噃。嗱，我哋用最細火開住先啦，然後咧加啲咁多水，咁加水咧就幫佢溶嘅。咁啊，至於點解我哋要整溶咗個冰糖先咧？因為咧我哋咧就想要嗰個豬手咧個顏色咧就有呢一個焦糖嘅顏色同埋焦糖嘅味道，咁啊食落去咧就會更加好味啦。好啦。咁你大概咧用呢一個中慢火咧煮咗佢3-4分鐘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個深啡色噶啦。嗱，你一見到呢個色咧，你就搞一搞佢啦，因為咧去到呢一個位咧，佢就會突然間咧非常之快咧就會深啡色嘅。咁啊，所以咧大家要留意咯。嗱，你見到佢咧啲煙咧已經出緊嚟有泡啦，我哋就要即刻放個豬手落去。然後咧就攪勻佢啦，撈一撈佢。哇！你睇下啲糖漿已經上咗啲豬手度啦，幾靚，正啊 ，very nice。你喺呢度咧，你會聞到咧少少呢一個薑嘅幽香嘅味道，因為之前咧我哋就用咗呢啲香料咧喺個鑊度爆啦，咁啊剩低咗嗰啲餘韻咧就同嗰啲糖漿擺埋一齊，尤其薑咧同糖咧係非常之襯嘅，咁所以咧哇！真係咁樣煮，我覺得係好正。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要落少少生抽咯喎，再撈一撈佢啦。
好，跟住落翻我哋頭先爆過嘅香料，然後咧落我哋嘅陳皮啦、雞湯、加水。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閂翻個煲蓋啦，咁啊等佢滾，然後咧就閂翻呢一個中細火，煮佢半個鐘頭之後咧，我哋先至落呢一個冬菇同埋栗子㗎。咁啊點解咧？因為咧你如果太早落嘅話咧，啲栗子咧係會散晒嘅。咁我哋煮咗半個鐘頭之後咧，先至好落。再煮多9個字之後咧，唔好揭開個蓋，由佢咧休息咧，起碼半個鐘頭，等嗰啲肉咧就放鬆下先 ，OK？ 而家係等㗎啦。好啦，咁我呢一個炆豬手咧已經係炆咗75分鐘啦，同埋咧我俾佢休息咗咧超過半個鐘頭，係1個小時嘅。咁啊睇下咧嗰個情況係如何咯噃，我哋即刻望下啦。哇，好靚啊！你睇下嗰個顏色 ，Oh my goodness， 好正啊！即刻食，好夠味。咁個豬手個皮咧係爽脆嘅 ，very good。試下冬菇。超入味。咁如果你唔係即刻食嘅話咧，絕對可以放喺雪櫃咧，然後第2日咧再翻熱嚟食噶，更加好味添，更加入味噶。OK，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Thank you，bye。